的故事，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暗示。問問事情怎會開始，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。千之界中計推理的冷靜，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天注定。事事及時總靠機警，未尋事實未定，顛覆處境。是與非那心虛的雙眼似閃避，步步見機，最終他的痛悲。慢拼起，他跟那個做戲，落雨起，太避忌，花樣太多，偏歪曲結果，有一些感應出錯，求誰聽清楚，查探內幕，花樣太多，偵測花樣更多，全力分析一切識破，迷惘清晰之間不算太傻。死長無殘，咪走！後生，飛係我哋啊！快救我哋！發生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係佢哋飲醉酒啦，就係佢兩個喺房裏邊又煲煙又飲酒，燒咗啲床單，搞到啲鏡鐘響晒㗎。你唔好上佢啊！講大話，我哋煲電話粥咋！唔好嘈啦，跟我哋過嚟嚇！行啊！行開啦！哇！喂，做咩熄咗個電視啊？嚟睇緊噶嘛，真係啊！你今晚去咗邊度嚟？咩去咗邊？咪放咗工翻屋企咯。翻屋企？你同人去咗酒店啫啩？你講乜啊？同邊個去酒店啊？同邊個我就唔知。總之我見到你同一個成個長毛賊咁嘅鹹濕佬喺埋一齊。哎呀，你誤會晒啦！嗰個 Roger 係我哋一線牽嘅客嚟㗎。今晚我咪帶佢去酒店西餐廳相睇啫喎。我知你一早會咁講㗎。乜你哋一線牽會幫啲客買埋底衫底褲嘅咩？哎呀，啲單點會喺你度㗎？你上次留低咗喺梳化度，而家咩證據都有啦。我問你點樣抵賴？做咩啫？嗰個金沙阿伯嚟㗎嘛，冇翻嚟香港幾廿年。咁佢叫我幫佢買啲嘢，唔通唔幫人咩？咁好服務係真唔係啊？喂，我哋一線牽不嬲都顧客至上㗎噃。哎呀，今次好彩得你隻細佬，如果唔係我真係 claim 唔翻啲錢啊！真係唔該晒。好，你話係你一線牽啲客啊嘛？佢住喺邊啊？喂，呢啲人哋私隱嚟㗎喎，唔可以話俾你聽㗎喎。Hi Roger. Oh, that's okay. Oh, you're welcome. You don't have to worry about it. Okay. Bye. Thanks. Good night. 喂，阿晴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金沙阿伯 Roger 啊，佢特登打電話嚟話唔該你幫佢買啲底衫褲啊。哦，哎呀，個 Roger 咁客氣嘅，哎呀，嗱細佬，你聽到啦，信啊嘛，嚇。茶姨啊，俾你嚇死啦！我仲以為阿朗啊嘛，唔使驚，佢去咗沖涼。頭先我係咪好醒啊？如果唔係，實俾阿朗話踢爆你啊！茶姨啊，你乜都知道晒？梗係啦！你頭先講完嗰度咁大聲，我乜鬼都聽到晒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點識得出嚟同你兜啫？你啊真係好鬼鬼馬嘅，鬼馬？咪就係咯！你快啲講啊！你幾時識過金沙阿伯？金沙阿伯？係啊！你講金沙阿伯咋係嘛？係啊！哦，冇啊，咁識咗冇幾耐，咁同佢飲餐茶食個飯啫嘛。哇！識咗冇幾耐，跟住同人去酒店開房啊！哇！你有乜豪放嘅啫你？黐線嘅咩？我幾時同佢去酒店開房啊？我同佢去酒店西餐廳食飯咋。咁如果唔係你頭先唔同我朗講清楚？茶姨啊，你咪唔知細佬份人㗎啦，疑心咁重，費事講多錯多啦。咁又係。喂，其實咧嗰個金沙阿伯係點嘅啫？咁會唔會老咗少少咁啊嚇？咁如果你覺得唔係幾啱 key 嘅咧，不妨過嚟益下我好喎，等我飲翻餐茶，食餐飯都好喎。如果唔
唔係你，我對鞋識搞成咁樣。如果唔係你，我識跳唔到舞，打大赤腳周街走咁遠。凡事都總有第一次嘅，你都破壞咗一單好嚴重嘅事啊！我都未同你計。咩事咁巴閉啊？講住相睇啊！朗哥，你要同人哋相睇啊？係咪睇到你粒廿四啦？我撞親你都冇好嘢嘅。我撞親你個武大血啊！阿 Madam 啊，于 Sir 啊，正所謂相嗌就唔好口，一場同事，不如一齊食粒糖算啦。多謝。各位，嗰個好消息俾大家知，我啱啱收到最新嘅消息，因為我哋 DIE 破咗關德文嗰單連環兇殺案啦，所以電視台今日晏晝會嚟到我哋呢個部門進行採訪。今次都係全靠晒于 Sir 個功勞啦。傻啦！呢一單 case 大家都有份嘅，功勞唔止淨係屬於我一個嘅。哎呀，就快食晏啦，輝 Sir 啊，我想早上1粒鐘咧，我想 set 下個頭喎。輝 Sir，咁我快換個件衫啦。明解嚇，速回啊！Yes sir。輝 Sir 啊，電視台啲人幾時到㗎？我為咗 set 呢個頭連飯都冇食，而家勁肚餓啦。係喎，電視台嚟拍嘢嘅人應該好準時先啱㗎喎，會唔會有啲問題啊？都係打個電話去問清楚好啲。喂，請問張監製喺咩度啊？冇，我係 DIE 嘅輝 Sir 啊。咧，我哋而家喺度等咩話？哦，咁啊，好啦，拜拜。點啊，輝 Sir？電視台人出咗發未啊？佢出就出咗發㗎啦，只不過就唔係嚟我哋呢度啫。咁即係點啊？頭先嗰個張監製話臨時又改咗個 rundown，咁啊轉咗去重案組嗰度做採訪。有冇搞錯啊？咁都得？件案係我哋 DIE 破㗎嘛？咪咯，勁冇天理啊！俾人搶晒風頭都得嘅。咁人哋重案組有做嘢嘅。你男朋友係重案組嘅人，你梗係咁講啦。冇所謂啦，大家都係警察，採訪邊個都一樣啊。都係于 Sir 講得啱。王 Sir，嘿，點啊？嗱，咁陣間咧你就答翻我頭先問你嗰啲問題就得㗎啦，冇問題啊嗬？冇問題，我一向最鼓勵咧就係警民合作㗎啦。嗱，一於咧我就知無不言，言無不盡，有碗話碗。唔該晒你，王 Sir。咁你睇一份稿先，我陣再同你傾啊。哦。唔該晒 Hugo 啊。係。我哋差唔多㗎啦喎，你 OK 未啊？我人係準備好，不過唔知塊面得未？我咁大個仔咧都未試過化咁多妝喺塊面度。都唔係好多妝啫，不過就唔係好勻循嘅真。係咩？唔該你。唔使。我自己得啦。唔該。有冇搞錯啊？訪問幾句啫，就話人哋情挑。好彩晶晶你深明大義啫。如果唔係啊，實行嬲死 Hugo 你都有知。呢啲咁嘅雜誌封面啲標題係咁㗎啦，邊嬲得咁多啫 ？Hugo 你好啦，有咁靚嘅新聞之花訪問你，真係羨慕死我啊！真係。乜你好恨有靚女訪問咩？晶晶啊，攞支卡拉 OK 咪俾你老豆過下癮啦。好啊。唱 K 好啊，我唱今天不回家。晶晶啊，你唔係介意八卦雜誌寫嗰啲嘢係嘛？我會唔會咁幼稚啊？我戥你唔抵咋。咩戥我唔抵啊 ？DIE 嗰班人咯，一個二個幫住晒咗死人於子朗喎，話關德明嗰單 case 咧係佢破唔係你破嘅喎。唔緊要啦，我都唔介意呢啲嘢嘅。不過講真啦，嗰個於子朗都有啲小聰明嘅。我話佢死好命嘅真，純純花花咁。睇住嚟啊！我死唔信佢咁好命，次次都係咁好彩嘅。喂，大家睇下我啲新嘅造型點啊？得唔得？新成咁去邊啊？我見工啊！我啲收到信咧，聽日 interview 啊！你見咩工啊？着成咁嘅嚇？見工唔係着成咁，着咩衫啊？咦，見都唔啱，咁我着咩先啱啊？其實見工咧簡單整齊就夠啦，因為咧人哋係睇你嘅工作表現啦，就唔係話睇你件衫着得靚唔靚。所以我話咧最緊要係可以突出自己嘅性格。你又講得幾啱喎啊 ！Hugo 哥幾時講嘢咧都係咁啱聽㗎。有靚湯飲係嘛？得，阿白姐宴都嚟啊！喺你公司附近嘅公園啊嘛，識㗎啦，15分鐘左右啦，到時見啦，係咁。
誒，唔好意思啊，啱啱冚期啊，姐姐仔。司機大佬唔該你啊，我趕住去見工，九龍城㗎咋。又咁啱嘅，誒，順路閂埋你。唔該。司機大佬啊，你可唔可以開快啲啊？我驚遲到啊。姐姐仔啊，我都想啊，市區限速50，每個路口都裝個 TV 嘅，一中招就唔見幾嚿噶啦。老豆，你放心啦，嗰啲畢業證書、履歷表已經執好晒㗎啦，冇問題㗎啦，我再打俾你啦，拜拜。咦？呢件冇㗎，我明明尋晚執咗落個包度㗎，我死啦！肯定趕時間一陣唔緊拎啊！司機大佬啊，唔該你翻轉頭啊，我留咗嘢啊！翻轉頭唔得喎，我約咗個女飲湯，夠晒鐘噶啦。喂，咁你而家真係佢在啫。姐姐仔啊，你講下道理好唔好啊？頭先係你嗌我嘅，我見順路先兜埋你㗎咋。係咁啦，你坐過第二架的士啦。喂，咁你係鐘數啊，截的士。咁我幫唔到你噶啦。唉，算啦，落啦。唔好意思喎，而家又唔得啦，雙黃線停唔到車啊。喂，咁你頭先又叫我落車，而家又唔俾我落車，你玩嘢啊？頭先還頭先，依家還依家嘛。妹妹咩事啊？哇！你知唔知道點揸車㗎？你識撞死人啊？知唔知係咪專登俾人落車㗎？KD9968啊嘛，我實記住你啊！喂，你使唔使咁惡啊，妹妹仔？喂，妹妹，發生咩事啊？你而家喺邊啊？咩 KD9968啊？喂，南叔，KD9968啊！上車！嗱，車到你呢度算仁至義盡㗎啦，最多唔收你車錢，唔該你落車。嚇，好笑咯喎！你叫我落就落啊？我點都唔會落㗎啦，除非你車翻我翻去啦。唔係啊嘛，姐姐仔，睇你咁斯文，唔好打橫嚟講喎。我係都唔會落車㗎啦，你覺得我何啊？嚇你！嗱，姐姐仔，我唔同你玩㗎，即刻落車。我係都唔落啊，點啊？豈有此理！喂，的士佬，你做冇搞我女啊？咩啊？邊個搞你個女啊，肥佬？老豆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唔喺度啊，用佢俾佢用咗啊！喂，肥佬，你冇噏得出就噏喎。妹妹，你冇事啊嘛？呢個衰人的士佬啊！我叫佢車我翻轉頭攞履歷表又唔肯，叫佢俾我落車又唔俾。而家你唔啱喎。阿爸，發生咩事啊？一晴，你嚟得真係啱啦。呢個姐姐仔啊，我話咗冚期唔載客㗎啦嘛，我見順路咪載埋佢咯。點知行到半路，佢話要翻轉頭喎，我約咗你㗎嘛，梗係唔得㗎啦。翻轉頭又唔得，咁咪真係佢載。喂，你唔好屈得我屈喎，肥佬。係啊，點啊？咩啊？算啦，有人少佢啦，算啦，阿爸唔好出聲啦，算啦。警察，發生咩事啊？阿 Sir，你嚟得啱啦！呢個的士佬啊，唔肯車我女翻屋企啊！我而家要告佢拒載。唔係啊 Sir，頭先咧我阿爸咧諗住冚屋企唔做生意㗎，咁我咁啱叫妹妹仔咧，佢話趕時間，咁我阿爸咧咪諗住咧順路車埋佢咯，咁佢又話要兜翻轉頭喎。咁仲唔係拒載？阿 Sir，一於告。老豆算啦。算。而家你個女都話算數啦，咁你點啊？咪算啦，算你好彩。咩啊？咩啊？誒，一人少句啦，大家都揸車揾食嘅，平心靜氣好啲。冇咩事，開車走啊！而家靚妹仔啊，串個碼頭咕喱啊，頭先俾佢哋激到火都起埋。阿爸唔好嬲，唔好嬲，我今日咧煲咗個花旗參冬瓜排骨湯俾你，啱晒你啊，下火啊嗱！阿爸見到你，咩火都冇啦。好嘢。咩話？你唔去見工？都冇履歷表，點見啫？翻屋企瞓覺好過啦。誒，你嚟啲嘢我第日補翻噶嘛，唔好嘥嗰個機會啊嘛。咁好啦，試下啦。阿邢小姐，麻煩你坐低填張 form 先，轉頭咧會有人入嚟同你做 interview 噶啦。唔該。偷嚟出門口轉左啊！你都明知你唔會請我噶啦，你做咩咁樣玩我啫 ？Sorry 喎，我做嘢不嬲都公事公辦噶喎。如果你覺得今次 interview 冇信心嘅，咁你可以走先嘅。好啊，
講明先啊，我 Form 5畢業，學歷唔高，喺呢方面咧我冇工作經驗，仲有嗰份履歷表咧，係你個的士老豆唔肯車我翻去攞，我先俾唔到你㗎咋。咁嗰啲嘢後補得嘅，唔係咁緊要嘅。邢小姐啊，嗬？請坐。嗱，我今次見你咧，最主要係睇你咧適唔適合做呢份工嘅。你知啦，我哋一線牽係做婚姻介紹噶嘛。同你玩個遊戲先。嗱，呢度有3個男1個女。如果俾你負責，你會撮合邊一 pair 啊？呢個一睇個樣就知道係途精，身邊啲女冇10件都係8件㗎啦，擺明就係玩女。呢個咧，在國大學畢業會計師，學歷好，收入高，唔使介紹啊，大把女仔黐埋去啦。至於呢個，哇個樣又唔得，又冇學歷，收入又唔好，我諗佢都要翻下揾老婆咯。咁照你咁睇，咁即係3個唔使介紹啦。咁又唔係喎，係逐個介紹女仔俾佢哋識。點解啊？咁你就可以收多幾次錢啊嘛。再講啦，感情嘅嘢都係睇緣分噶啦。嚇，你都幾蠱惑噶噃。咁玩完啊嘛，我走啦。咁快就想走啦？咁唔通要你揾數把烹我先走啊？走咧，你始終要走噶啦。不過填埋份入職表格先啦。即係話你肯請我啊？唔該晒。嚟，大家嚟，一人抽個 number。輝 Sir 做咩啊？夾千萬六合彩啊！有勁獎金多寶啊！費 Sir 要我抽，順下你意啦，我抽先。6啊2、3，我又抽過4、5啊！我都係6。咦？輝 Sir 你有6，于 Sir 你有6，咁點啊六合彩啊？如果我冇估錯，費 Sir 唔係要我哋買六合彩。其實咧，我想用呢個方法咧，去決定我哋下一單 case 嘅 file number。費 Sir，你都係是但求其揾單 case 嚟查下啫，使乜搞咁多花神啊？唉，其實咁樣咧係心理上對案中嗰啲死者咧公平啲啫。啊，你知啦，單案都係我哋查，無謂搞到 brother happy his wife sad 嚇，順得哥情數失意啊嘛。失數意啊！死者叫陳強，花名貓屎強。10年前俾人發現伏屍喺佢同佢二奶租住嘅一個私人樓宇單位，頭部及身上有多處傷口，死因係俾生果刀擊中心臟，流血過多失救致死。其實呢啲 case 好容易揾到兇手至係嘅喎。根據啲記錄啦，兇案現場就揾到個剝爛咗個花樽，經過化驗咧就有陳強嘅血跡，相信咧就係疑兇用嚟剝穿陳強個頭嘅。另外有塊碎片咧，仲有幾個指紋添，極有可能咧係疑兇留低添嘅。可惜呢個疑兇咧之前咧就冇咩任何犯罪記錄，所以咧我哋冇辦法由呢啲指模啊去追查呢個疑兇嘅身份。呢個咁嘅貓屎強真係包二奶喎，肯定係情殺案啦！嗱，我話咧，佢老婆發現咗佢包二奶，跟住咧上門踢竇喎，一言不合帶上嚟殺咗個老公咯。當年啊，我都係咁諗啊，但係由於死者身上有咁多傷痕，睇嚟咧死者被殺之前咧應該同人有個好劇烈嘅打鬥。不過咧當時死者個老婆咧帶住個肚陀緊嘅 BB， 所以後來咧我哋剔除咗呢個可能性。既然唔係死者個老婆，咁就一定係個二奶啦。睇嚟都似。貓屎強死咗之後，佢二奶就人間蒸發咁唔見咗。我覺得佢二奶嘅嫌疑最大。你哋究竟有冇睇清楚啲資料㗎？住喺兇案現場隔離有個阿伯，曾經見到有個神秘男子離開兇案現場，咁即係話兇手極大可能就係呢個人，即係男人嚟㗎。Madam 英你講得好啱，呢個阿伯咧事後咧就證實咗佢患咗初期嘅老人痴呆症，所以嗰啲口供咧都好成疑問㗎。原來有人未睇清楚啲資料喎。其實呢單案咧仲有一個疑點嘅。根據死者生前嘅朋友所講咧，死者生前就好爛賭嘅，咁啊借落好多貴利數。喂，你話會唔會咧？嗰啲大耳窿追唔到數，谷鬼氣殺鬼咗佢啦？喂，有可能喎。大耳窿都要打本㗎，殺咗個債仔，咁咪連本都收唔到，啲大耳窿會唔會咁蠢？唉，就係咁啊，連單案啊都係咁兜兜轉轉，一路都冇新嘅線索。後來咧，我調咗去第2個環頭啦。咁就冇人再跟進呢單案啦，單案咪變咗懸案。
亦都成為咗我一生之中最大嘅遺憾。係啊，輝瑞，你張拼圖咁點拼出嚟㗎？當年我見冇咩線索咯，咪唯有再去揾呢個老人痴呆嘅伯幫下手咯，描述呢幅疑犯嘅拼圖出嚟。唉，不過我睇都係冇咩作用㗎啦。睇過。哇！呢幅咁嘅嘢，你話似阿小二哥又得，似阿小鳳姐都得㗎喎嚇。我睇下咧，有啲似阿于 Sir 就真啦。唉，輝 Sir， 好，既然呢一單案對你嚟講係咁有意義嘅，我哋就竭盡所能，無論幾辛苦，都會幫你破到呢一單案為止。大家話好唔好？好。喂，阿 Sir 啊，呢啲係10幾年前嘅嘢嚟㗎喎，我點記得清楚啊？喂，你真係唔記得貓屎強嗰個二奶係咩人？我知咧，就知道佢外面有個女人㗎啦。不過女人係乜水咧，我就唔知。嗰陣時，貓屎強咧就好中意蒲夜總會嘅，仲有一個相好叫做咩 Lucy 喎 ，Lucy， 你記清楚真係叫 Lucy 啊？係啊，不過佢係咪貓屎強嘅二奶咧？咁我就唔知啦。兩位老細，你坐喺度。佢哋兩個咧都係叫 Rose 啊，兩個都係18歲，兩個都係波波脆，你隨便啊。咩啫？我諗你誤會咗啦。其實我係想揾15年之後做嗰個 Rose 啊。哎呀，兩位 Sir 啊，咪玩啦！15年前啊，我都未嚟做。搞熟啊嘛？等你好耐啊！咩事啊，靚姐？警察，我問你，呢個人你冇理由唔認得啊嘛？哦，貓屎強啊嘛，死咗10幾年噶啦你認得佢就得啦。你以前咪貨櫃你俾佢啊？哦，我冇放數好耐噶啦喎，行豐年前嘅嘢邊記得咁多啊？唔記得？你貨櫃你俾人哋唔會寫欠單嘅咩？都係10幾年前嘅嘢啦，咩啖你都冇留到而家啦，係嘛？人哋死鬼咗你係記得？有冇借過錢俾人唔記得？你咪玩嘢啊！唔係咩啖，借得貴你嘅咧，10個獎9個都冇死嘅，我都係估下啫，估下唔使拉啊！冇錯，死者身上有多處創傷，頭部亦都曾經受到重創。不過最終致命嘅係直插入心臟嘅最後一刀。最後一刀？根據資料顯示，死者胸口雖然中咗幾刀，不過其他由上面插落去嗰幾刀只係普通傷，只有由下邊捅上去嗰一刀插得最深，割斷咗死者嘅冠狀動脈，引致心臟大量出血，可以話咧係即時死亡。知唔知個兇器係咩？而死者胸口嘅傷口尺寸睇嚟，把刀應該唔會太大啊，好有可能係生果刀之類嘅利器。咁即係話，死者係俾由下邊捅上去嗰一刀直接殺死。根據電腦嘅記錄，我查到貓屎強個老婆叫做何麗金。阿何麗金喺阿貓屎強死咗之後，去呢度生咗個仔噃。後期咧經社工嘅幫忙咧，佢哋兩母子咧就上喺公屋度住，不過環境始終都唔係咁好。我有諗過聯絡佢哋㗎，不過啲鄰居話阿何麗金帶咗佢個仔翻大陸醫病，都唔知幾時翻。我知道大家為咗呢單案咧都好努力㗎啦，不過啲資料咧同我15年前查到嘅都係大同小異，唔緊要啦。或者命中注定我要帶住呢啲遺憾一世都未定。費 Sir 唔好灰心，雖然牽涉嘅人物比較多啲，但係只要我哋一直查落去，一定會查到水落石出。You sure？Sure。計我話咧，呢個唔做大耳窿，走咗去麻雀館度做巡搶嘅九叔就最大可疑。我會繼續盯住佢。我就覺得呢一單 case 同錢銀冇關係，我哋應該查貓屎強身邊嘅人。總之我就覺得貓屎強嘅死同錢銀有關。我就覺得同貓屎強身邊嘅人有關。我總唔信次次都係你啱。啊，係啊，我幾有自信㗎。好啊，睇下邊個破案先咯。即管查落去睇下。橫掂都係啦，不如賭餐飯啦。都好喎，有競爭先有進步啊嘛。驚你啊！晶晶。哎呀 ，sorry 啊，你等咗好耐啊？唔係一陣啫嘛，我叫咗個 set dinner 冇問題啊。得，Hugo 咧其實我有嘢送俾你，靚唔靚？哇，好靚啊！多謝。Hugo 啊，乜你咁㗎？男朋友送花俾你，你都唔欣賞下隻花嘅？得啦，嗱，我拎佢翻屋企咧，我會插起佢，望住佢，望到佢謝為止 ，OK？
我咪同嗰個于子朗打到鬥快破案嘅，我想你幫我啊！放咗工都傾公事啊？你唔係想我輸俾個衰人啊嘛？點啊？單 case 點㗎？Sorry。喂，係點啊？吓？真㗎？我即刻翻嚟。單 case 有新料到啊！我自己 call 你啊！拜拜。喂，晶晶。Hi。Hi。做咩咁孤獨，自己一個人啊？你女朋友失約啊？幾時做埋我個飯㗎？識推你添啊？我邊度識推你咧？我啱啱喺門口撞到一女朋友啫嘛。先生，頭先你 order 嘅2人 set dinner 可以上得未？我諗上得㗎啦，隨時都唔該。好。你反正我同你都係得一個人，咁我哋一齊食咪冇咁尷尬咯。Thank you。唔使多謝，呢一餐你請嘅。你請我食飯又送我翻屋企，咁點好意思啊？唔使客氣，順路啫。我今日真係好開心。之前訪問你又經過 PPRB， 佢哋係話呢樣唔講得，嗰樣唔講得。不過今日就唔同咧，可以同你暢所欲言，講乜都得。扎花送俾你啊！如果你唔介意我借翻敬佛嘅話，多謝晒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正義啊！貓屎強嘅老婆嗰邊有咩進展？哦，佢哋兩母子咧，仲喺鄉下，仲未翻嚟。唔緊要啊，單案都擺咗15年，唔爭再等多幾日，反正啲證據又唔會走嘅。證據就唔會走，不過兇手會咧。我已經查清楚大耳窿九叔個底㗎啦。當年貓屎強同班 friend 最中意問呢個九叔借貴利嘅。咁又點咧？咁即係話呢個九叔大有可能借個貴利俾貓屎強，而極有可能貓屎強係借錢唔還，所以引起殺機。我話極有可能係你捉錯用神，諗錯隔離就真。慢嘅咩你？行得咁急，鬼鬼祟祟，一定有古怪。小姐，你想食乜嘢啊？上餐定午餐啊？上餐午餐咩分別啊？上餐係多隻蛋，午餐多條腸。30，唔該喎。我淨係想拉人啫，仲唔俾我捉到你？咩事咩啖？呢啲咩嚟㗎？又冇做大耳窿好耐嘅？唔好屈我，我乜都冇做過喎。仲想抵賴？啊！呢個女人可以做證。證麼？你哋嗱，講明先啊，我冇收貴你㗎，頭先我同佢借錢㗎咋。你咁做犯法㗎，知唔知道啊，老婆？咁我哋咪要探佢監？邊個話我放貴你啫？我收嘅年息都唔超過60%，點算犯法啫？就算係咁，俾人哋知道我孖咗大耳窿，我仲使做警察嘅？媽子啊，嗰個乜鬼九叔啊，喺麻雀館打躉，一睇就知唔係好人啦。你知唔知你咁做，你會累到家姐俾 ICAC 的翻去飲咖啡㗎？聽到未啊？佩佩都明啊，我都唔明你點解唔明啊？咁我諗住，你貪錢就貪錢啦！我都話同嗰個九叔係鄉里咯，佢等錢使同我借，我見有利息收翻，諗住賺餐飯錢啫。賺！而家皇家飯有你賺啊！啊，我都唔明嘅喎，點咁多錢借俾人嘅喎佢？嘿，梗係打埋啲斧頭。咁而家唔借你借咗，諗住殺頭啊？媽，即係唔係咁嘅意思啊？你以後咧唔好咁樣再借錢俾人咪得咯。唔借咪唔借咯，不過九叔啲錢你要幫我收翻嘅噃。嗱，呢層你放心，九叔啲錢咧一定追翻嚟，但係利息1仙都唔可以收。嚇！我咪偷雞唔到蝕渣咪？咁5點半九龍城公園見啦。喂，唔講啦，拜拜。邊個嚟㗎？哦，打錯。喂，係啊，細佬，我今晚唔翻嚟食飯啦，唔使等我嚇。你又加班啊？哦，係啊，個客咧要放喺公司上嚟一線牽咧，你知咧會搞到好夜噶嘛。喂，唔使等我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慢慢行啊。
5點半九龍城公園，我聽得好清楚。都係買一送一女士，早知就唔飲埋佢啦，大杯。趁家姐未放工，都係嗱嗱聲解決咗佢先，費事陣間跟下揾廁所。哇！咁巧嘅廁所都會壞，真係黑仔啊！想去個廁所啫，都要搭 lift 上咗幾層。真唔黑啊！你話我啊？咁咪真係唔答啦。我仲以為你唔敢入嚟同我搭同一部 lift 添。幾㗎？我驚我啲黑氣過俾你啊嘛。唔係好嘅唔靚，醜嘅靚係嘛？見親你都冇大血嘅，真係。唔係啊嘛，連日攬都壞埋。早唔壞，遲唔壞，偏偏呢個時候先壞。喂，有冇人啊？喂，呢個有冇人啊？啊，原來于 Sir 你有幽閉恐懼症㗎。有冇人啊？唉，好彩我心血來潮買定一大堆嘢食，就算喺度過夜都冇有怕。喂，正義啊，聽唔聽到啊？于 Sir， 你揾我咩事啊？我想你幫我跟蹤一個人，仲要影低佢同邊個喺埋一齊，明唔明啊？明白，得冇問題。我部手機咧可以影相㗎。啊係啦，只不過你要我跟蹤邊個啊？跟蹤我家姐。哎呀，冇錯啊，跟蹤我家姐啊！你唔好理咁多啦。嗱，我 send 我家姐張相同埋地址俾你，你即刻搭車去到目的地，最緊要影低佢同邊個喺一齊，明唔明啊？係佢？哎呀，揾 lift 都揾咁耐，有冇搞錯啊？今時今日仲有啲咁嘅服務態度嘅啫。你嗰啲啊真係唔知咩態度啦，揾人跟蹤自己家姐，仲影埋相，變態啊！你唔知就唔好出聲啦。我係唔知，不過就係知道有啲人公器私用啫，慳翻啖氣，費事同你講開餐。喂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喺度飲嘢食嘢啊？你唔俾得我有嘢食有嘢飲，你冇啊？好味啊！哦，原來人有三急，唔怪得夾晒腳咁啊！唉，飲啖嘢先。真係唔飲啊？得翻一啖啫喎！你唔飲我飲埋佢噶啦。我有冇人應下？10萬火急啊！有冇人啊？啊！你有時都幾可愛噶喎。即管笑啦，你因住有報應。報應？我就唔信有報應啦。啊！終於有現眼報啦！現你個頭啊！還死掂死，唔爭在大家攬住一齊死啦！夠啦！好啦！係咪有人揾啲嘛？係啊！出去啊！好急啊！嗱，你哋聽住，冷靜啲先。我哋已經通知咗維修部，
佢哋過多10零分鐘左右就會有人到㗎啦，忍耐下啦。咩話？仲要等10零分鐘？唉，你哋嘅情況我哋完全明白㗎。我知道你哋韞咗咁耐 lift， 一定會好口渴㗎啦。嗱咁啦，我馬上叫啲人嚟攞啲水俾你哋飲先啦。好彩仲趕得切。老闆娘，攞罐汽水飲下先嚇。你信我啦！唉，我梗係試過啦，隻嘢好犀利㗎，無色無味，大笨象索都死啊！總之你今晚咧閂晒門、閂晒窗，喺唔覺眼嘅地方咧開一包，保證佢一索即刻暈低。先啦噃，整碗啤酒嚟。係啦，到時都會為所欲為咯。啊，講開我今晚你整翻劑先得㗎。呢排忙啊嘛，我都冇教好耐啦。哇，講起上嚟周身痕添啊！誒，唔好講啦，今晚電聯啦嚇。師傅，紮電線有冇用啊？冇㗎，你啱咪攞去啊！哦，多謝喎。咦，都幾實淨喎，紮嘢啱使啦。死啦，點算好咧？於 Sir 嘅家姐隨時都會嚟嘅喎。呢條友一睇就知係豉油撈飯好人有限，咪啦，都係抄低個的士牌，以防萬一。唔好意思啊，你遲咗。咁遲㗎？係佢？係咪想死啊？你嫌咩場啊？喂！死又唔查。喂，你傻咗啊？你做咩無啦啦打我阿爸？阿爸你冇事嘛？阿爸，對唔住啊，細伯，我真係唔知道咧，成件事會係咁噶，我仲以為，總之唔好意思啦。你又係嘅，聽啲唔聽啲咁樣。阿爸話教雞叔啊，點樣用殺蟲噴霧啊，焗死架車入邊啲曱甴啫嘛。你又以為？我都唔知你點做警察㗎。唉，算啦，張 Sir 都係盡忠職守，佢緊張你先至要搞錯啫嘛。喂，係喎，話時話，點解你咁巧喺度嘅？嚇！喂，你唔好話我知，你一直跟住我女喎。唔係啊，細伯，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查實咧，係阿于 Sir 咧叫我嚟睇下，究竟阿于小姐約咗咩人？佢仲叫我咧影低嗰個人嗰個樣，估唔到原來係細把。哎呀，阿爸，唔通細佬知道我哋暗中見面？我睇又唔似啦。如果佢知道啊，仲唔第一時間過嚟碾死我咩？咁又係。係啦，張 Sir 啊，我細佬咧對阿爸嘅成見好深㗎，所以今日呢件事咧，你一定唔可以話俾佢知啊。你放心啦，于小姐，為咗你同阿細伯，我一定會遵守呢個秘密嘅。而且我又唔知道阿于 Sir 同阿細伯佢哋之間有啲咩誤會。不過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盡力令到佢兩個和好如初嘅。係啦，你兩個肚唔肚餓啊？不如我吉幾串魚蛋食下嚟。等我一陣嚇。阿晴啊，呢個嘢咧，我覺得幾可愛㗎。呢種戇居男人面臨絕種㗎啦，如果你睇中咧，唔好放過。喂，你見到嗰個真係我家姐一線牽裏邊嘅客仔？哦，于 Sir， 你放心啦，我哋好肯定咧，佢見咧只不過係見客嘅啫，係唔係見其他人嘅，咩事都冇，你放心啦。有冇影到相？Sorry 啊，我去到現場嘅時候咧，我先至發覺原來我電話冇電，咩都影唔到。不過你可以放心啦，我親眼睇到佢只不過喺度公幹嘅啫，咩都冇做過啊。于 Sir， 咩事啊？你唔信我啊？我唔係唔信你，不過見你隻眼喺度不停咁眨，你隻眼冇事啊嘛。哦，啊，可能咧頭先出入嚟嘅時候，可能風大吹粒30萬都唔知。啊，係啦，于 Sir， 好似識咗你咁耐，都冇聽你提起個細伯咁嘅。個衰人有咩好講啊？要講你老豆好過啦。其實我老豆咧都係警察嚟嘅，不過有一次去捉賊嘅時候殉咗職咯。Sorry 啊，我唔知啊 ，sorry。唔緊要，不過講真啦，我老豆咧真係工作狂嚟㗎，佢咧24小時都可以唔瞓覺去查案，10幾日都可以唔翻屋企嘅。不過咧，
我都冇嬲過佢，因為所做嘅一切都係為咗伸張正義。就算錯與對都好，佢都係我老豆，我冇理由嬲佢㗎。正所謂一樣米養百樣人，老豆都可以分好多種。你老豆係好人，你會敬重佢同埋尊重佢。我嗰個簡直係超級宇宙無敵黑洞裏邊嘅大戰精。阿于 Sir， 你會唔會同阿 Uncle 有少少誤會咁啊？絕對唔會。所有發生過嘅嘢，全部喺晒我腦裏邊，剷都剷唔走。10件8件，隨便噏一件你聽啦。我9歲生日，嗰個衰人無情無義冇口齒，佢話出去買個生日蛋糕翻嚟同我慶祝。我阿媽、我家姐同我就喺間屋裏邊戇居居等咗成晚，連飯都冇煮。點知一直等到11點幾，嗰個衰人可以當咩事都冇發生過，兩手揈揈咁樣翻入屋。原來個衰人就係去揾佢嗰班豬朋狗友去表現佢嗰種所謂義氣，俾晒成個月糧嗰班豬朋狗友話要江湖救急，最尾冇買到生日蛋糕翻嚟。點知嗰個衰人仲話：嘿，細路仔食少1個半個蛋糕冇所謂嘅。我媽即刻扯火就鬧：你衰人，你淨係顧住你啲豬朋狗友得啦，你有冇諗過我哋啊？我咁大個人。我第一次見到阿媽係咁嬲、咁傷心。個衰人講嗰番説話，對一個細路仔嘅心靈嚟講，係有幾咁大嘅打擊。所以我發過誓，我呢一世都唔會原諒個衰人。喂，美人，咩事 ？Good， 唔該晒。咩事啊？美人話貓屎強個老婆同個仔啱啱喺鄉下翻嚟。於 Sir， 你間喎？做咩啊？我哋係警察。請問你係咪何麗金女士？係。咩事啊？我哋係為咗15年前李先生陳強被殺案而嚟嘅。咁有幾個問題咧，想問一問你。可唔可以入去坐？可以。阿媽，佢哋邊個嚟㗎？佢哋係差人啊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係你？天空超過荒誕的故事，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暗示。問問事情怎會開始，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。千千計中計推理的冷靜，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天注定。時時及時總靠機警，歷尋事實未定，變局處境。是與非發生。